呢個咧就係希希啦。咁咧，其實佢係瞓咗覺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需要咧再一次被迷暈，所以咧我哋迷暈黨嘅黨主咧今日就喺度準備迷佢暈啦。好，我就係黨主啊嘛。係啊，佢就係黨主啦。你好。好啦，我哋準備迷煙，唔該。大家見唔見到一股迷煙喺度滲出嚟咧？係咪令人哋蠢蠢入睡咧？呢一部咧就係迷煙機啦。經過一條喉，去到呢一度，就轉化成迷煙啦。而希希咧吸呢啲迷煙咧吸得好開心喎，係咪咧？好，至於迷煙黨嘅首領咧，我哋今日暫時唔使出樣住嘅。聽日咧，我哋會詳盡啲報導。